Hello，艾莫林觀察站啊，咁重陽節就同大家講埋曼聯呢場波啦。咁其實就曼聯3連勝，係咪？你就即刻出片咁慢，就其實唔係好關事嘅，因為真係純粹都係工作上面真係太忙。咁今日有假放就可以清埋條片去。你見到我一起身，其實稿就寫好咗㗎啦，一早咁，但係真係冇時間錄。咁就廢話唔多講啦。咁4-2，咁其實曼聯失嗰兩球波，一球罰球，仲要係韋碧克射嘅，咁你都抵輸啦。即係嗰日見到紅魔仔同佢講，喂，韋碧克有罰球嘅咩？真係唔為意喎，真係。咁但係我覺得門將拉文斯嗰度係咪可以再做好啲咧？其實，但係點樣都好啦。4-2嘅嗰球就都係啲防守嘅甩漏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其實我覺得就係，正如我個標題所講，曼聯有翻信心，其實做任何嘢都順好多。咁點解會有翻信心啊？就係因為曼聯而家呢個結構踢翻正路嘅嘢，唔係有一個升華喎，係做翻正常啫喎。你就見到唔係水人射地，係直接了當，清脆好多嘢。所謂嘅清脆唔係話唔係即係唔係卡斯米魯嗰啲幸運成分嘅入波，而係你係好明確嘅一個傳送路線，好明確嘅一個踢法，唔再迂迴，唔再係做一啲無謂嘅控球，直接了當，同埋啲攻勢係清脆遠射，第一時間射門。咁其實就係好簡單嘅，係嘛？就4球砰砰砰咁4球噶啦。你做啱翻啲嘢啫嘛，你唔係戰術升華嚟噶，對唔住，你係做啱翻啲嘢就已經可以3連勝啊！即係我諗個球迷其實最開心應該係佢大佬，帶住個即係爆炸頭咁辛苦，係咪先？見到佢都熱啊，見到佢都痕啊個頭，每日清理要搞幾耐？好啦，咁講翻場波啦。咁你見到其實艾莫林係咪好死板咁用啲人咧？你見到唔係嘅喎，你見到唔係嘅喎。上場係萬字拍呢一個嘅，即係拍呢一個嘅官也同埋呢一個安保姆佢哋，今日佢用翻6高嘅喎。咁即係話俾你聽，其實佢唔係完全係死板嘅。你見到呢啲細節調節位咧，你見到啲細節調節位係其實佢自己都有一啲戰術嘅部署，即係佢係有 sense 嘅，但係純粹就係個人太過固執個人太過固執。咁今場波你見到其實就算用翻6高，佢都係喺前面做一個串擾啦咁後邊官也同安保姆其實佢哋喺狼隊或者喺呢一個嘅賓福特，佢哋都係踢呢家波噶啦，直接一定唔係踢傳控先啦，佢哋。咁你見到佢哋舒服好多，其實做嗰啲嘢係嘛？佢哋唔使做一啲佢哋能力以外嘅嘢控順射，又或者係控順比位overlap 呢啲，做翻佢哋喺狼隊同賓福特做嘅嘢，咁佢哋自然就嗰個即係效果就會提升翻出嚟。好啦，咁冇經中場咁多啦，咁般奴費蘭迪斯同埋卡斯美路舒服咗啦，壓力冇咁大啦，咁佢哋咪可以喺進攻嗰方面再俾到多啲貢獻咯。咁今日卡斯美路咪一個入波一個助攻咯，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啫嘛。好啦，咁你話白禮頓嗰邊今日其實當然佢哋嗰個表現，又或者佢哋嗰個嘅踢落嚟嗰個成效或者係嗰個戰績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好即係今日佢哋嘅表現都係有啲失色嘅。咁但係都要曼聯自己做啱嘢，佢哋先可以有呢一個勝仗嘅。即係你見到就算失翻2球都好3-2，你唔會話好驚曼聯會俾人3-3。其實佢哋都係咁樣踢嘅，只係一個罰球同埋一個走甩咁你見到好快就佢哋白禮頓壓晒上嚟，咁安保姆咪再入一球咯。其實嗰球波你見到般奴
布魯費南迪斯其實係望到安保冇嘅喎，係嘛？即係特登漏嘅喎，嗰球波應該係我自己覺得係，咁啊又做到一個半單刀，又入一球，即係呢啲係你俾我感覺到嘅就係信心翻咗嚟，有自信咗啊隊波，成隊波都閂晒，係一件好事嚟嘅。對於曼聯嚟講，咁你見到而家即係睇翻個聯賽榜啊，佢哋原來上翻嚟嘅咯喎，已經完全上翻嚟嘅咯喎。即係話俾你聽，今季嘅英超其實好混亂咯，即係就算而家阿仙奴帶嚟咗4分都好，咁其實第一去到第10位，相差都唔多過6分，就佢可以睇到今季英超係有幾咁混亂啦，同埋就係都幾緊湊嘅嚇，即係而家連曼聯都上翻嚟啦，咁嚟緊對森林，最後對熱刺。嚟個關鍵5連勝得唔得咧？因為你5場不敗嗰個球迷都唔可以剪頭髮㗎喎，係嘛？好，今集講到呢度。